俾多次掌聲，台面嘅咁多位，同埋樂師們，辛苦辛苦辛苦。又係我啦，我係油麻地，我係八和會館油麻地場地伙伴計劃嘅計劃經理。咁咧做乜嘢我要出嚟咧？就因為今日係我哋25-26年度新秀計劃嘅最後一場啦。係啦，咁咧我哋就會來年見啊！我哋來年咧就成為咗新一輪嘅場地伙伴計劃啦。咁咧都在此向大家宣佈咧，就係、我哋來年嘅計劃咧就會易名，叫做我要睇貓紙啊，我驚講錯。我哋會叫做優越新秀粵劇傳承計劃。咁我哋會以一個新嘅面目去再見大家嘅。我哋嚟緊26年、27年度開鑼嘅日子會係7月尾，大家密切留意啦。謝謝大家，繼續支持我哋，多謝。